Hello，大家好。今個月4月份咧係我哋嘅工具促銷月，眼前你見到呢一堆嘅工具咧，都會以原價嘅8折咧去促銷嘅。咁我而家每集咧就會介紹2個工具，咁希望大家有少少初步嘅認識。係啦，如果你覺得啱嘅話咧，就歡迎選購。咁今集細嘅花生波加一個瑜伽磚，咁我就會以痛症去出發嘅。咁彈弓手大家成日聽啦，通常咧都係我哋嘅無名指啦，係啦，或者食指都會多少少嘅呢啲位置。好啦，咁點樣利用工具去舒緩翻咧？將我哋嘅2個手掌心擺喺個波波上面去按壓佢，係啦。咁因為我哋坐喺地下咧，個瑜伽磚可以墊起去啊。係啦，咁我哋就唔使污到個身咁低。咁如果你喺屋企咧，其實你坐喺張凳上面啦，將個磚同埋個波波擺喺個餐台上面都得。記住餐台係要木喎，係啦，唔好玻璃。咁特別按咧喺邊一度咧？手指公對落呢一嚿肌肉，我哋叫大魚際啦，係啦。咁我哋嘅雞髀際啦，俗稱係啦。咁成個 hold 手機揸 mouse 嘅朋友咧特別攰嘅。咁我希望咧利用呢個按壓成個手掌心充血，係啦，令到嗰個嘅彈弓手嘅情況咧係改善。咁每次按2-3分鐘，按完呢一個手掌心之外，我哋要按咧掌心上面呢條肌肉腕屈肌，手背上面呢條肌肉腕伸肌都要按埋。好，咁你個磚點擺冇所謂，我比較喜歡打橫，咁我就按前面，即係我頭先講個上面嘅肌肉啦，全條按。咁時間上都係2-3分鐘，係啦，咁樣去按壓佢。按完之後調翻轉啦，掌心向下，做翻呢一個肌肉，我哋嘅腕屈肌啦，係啦，又係按2-3分鐘。好啦，按完佢之後，你可以咧試下喐下個手腕啦，轉下。OK，咁你會覺得明顯咧，係啦，充血咗，咁你嘅彈弓手嘅情況咧就可以改善噶啦。下集再介紹2個工具，拜拜。